呢位食，今日嚟到博丹尼咧，介紹一個素司啦，叫做 Sushi Box，就係後邊依間啦。聽講呢度好多選擇啦，而且價錢公道嘅，咁我嘅嘢平靚正，同你睇下。一入到嚟咧，好多素司一下寄過嚟咧，有80幾種啦，差唔多嘅價錢咧，抽幾次一粒起嘅。中意食咩素司咧，你就可以攞咩素司啦。呢度除咗自己揀素司之外咧，其實佢就有 set 嘅，咁佢有嗰個 lunch 嘅 set 啦，有個 tea time 啦，到呢個 dinner set 都有嘅。網最平咧 tea time 係999嘅啫。我覺得好特別嘅咧，就係個炸嘅番團啦，我食咗一啖好食下。哦，佢出嚟脆脆啦，跟住有個紫菜嘅一個香味，跟住入邊咧有料啊，都係鹹鹹地，好好食。好特別係一個炸嘅飯團。佢哋 tea time 嘅飯團咧都好精緻啊，入邊係有料嘅，有啲芝麻、紫菜等等噶啦。入邊仲有餡嘅。睇飯團幾唔錯嘅，如果你中意食壽司咧，就一定有你試下。最近咧，你推出咗新品啦，有吸素司啦，入邊咧係好多料嘅，咁樣一杯咧已經差唔多飽噶啦。呢我叫呢個係 premium 啦，所以佢有salmon啦，入邊係有salmon啊、蟹柳啊、青瓜等等嘅，幾唔錯食嘅。唔想食素司咧，又想試下日式嘅一個 craving 就係可以食呢個啦。仲有我最愛嘅 sashimi 啊，5片13蚊啫啊！所有價錢咧放喺 comment 啦，如果你想嚟食一個素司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呢度啦。分析嗰個雲下雪見。